啲人成日话要活在当下，其实系咩意思？有人叫到就扑到去梳水，争取时间谂翻工嘅嘢，定系所有嘢都要快？究竟咩系当下一刻？当下一刻是每分每秒，我行路，我食嘢，我攰，我都好清晰知道。社会成日令到我哋好混淆，活在当下唔系争分夺秒，亦都唔系及时行乐，而系感受自己当下一刻嘅身体感觉、思想、情绪，清楚自己经历紧啲乜，然后好好回应当下一刻。